大家好啊，我係 FM，今次係繼續我哋中山石岐食玩遊下集。上次嗰集咧就啱啱遊完呢個上元啦，咁我哋咧就繼續下一個景點啦。今集咧就會係講中山市博物館啦，跟住我哋就去食晚飯，食完晚飯咧就去到一個好靚嘅摩天輪隔籬嘅旗杆夜遊，而由上元咧就去到中山市博物館咧，大概係1.3公里，行20分鐘。我哋原地圖行去博物館咧，就見到有一間咧6蚊爆汁雞翼係新開張，佢而家咧就買1送1。咁而家見到呢啲咧，就係佢用炭爐燒出嚟嘅雞翼啦、豬頸肉。咁佢就不斷出爐啦。咁佢啲雞翼咧，亦都搽埋蜜糖面啦，所以好好食嘅。咁佢除咗雞翼之外咧，咁佢仲有係燒豬頸肉啊、排骨啊，同埋有啲雞髀、腸仔。呢個咧就係佢嘅價目表啦。一路行一路食，所以好快咧已經行到呢個中山市博物館啦。首先提一提大家啦，逢星期一咧就休館嘅，每日4點半之前咧就要入場。呢個館咧就係免費入場啦，咁就唔需要預約嘅。入場之前咧都係要將個行李咧要過 X 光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入咗場啦，咁就去到呢個嘅中山博物館，咁咧4點半前要入場啦。咁呢個係門口嚟嘅。咁對面咧有一個咧就係紀念公園啦，而家就裝修緊，入唔到去。一入門口咧有一個好清幽嘅感覺啦，側邊咧就有唔同嘅展館嘅。咁一入到去呢個博物館裏邊咧，有一幅巨型嘅油畫。咁我先去其他嘅展館度參觀啦，最後先行翻嘅主流。好啦，入咗嚟呢個中山市博物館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呢個咧中山華僑歷史博物館嘅。咁啊，再睇埋呢一度先。跟住咧側邊咧就仲有好多博物館都仲可以行。一入門口咧就見到好多以前用嘅皮篋啦、耕田嘅用具啦，同埋一啲咧外國寄翻家鄉嘅書信。咁呢度咧就保留咗以前嘅打字機啦。另外咧就見到有啲餐廳嘅菜牌，幾得意喎！睇翻以前嗰個價錢。咁呢度咧直都係永安果欄啊。咁每一處咧都擺咗一啲唔同嘅歷史見證嘅飾物啊，或者牌匾。咁而家呢度嘅牌匾咧就係應該係好耐歷史噶啦。而呢度咧就叫做志在沖天啦，係講嗰啲機師嘅。呢個位置咧就做到一個嘅廳咁樣啦，後邊咧係一啲木嘅酸枝椅啦，前面咧一道門咧係有啲環恤嘅。咁最特別呢一張相咧就係見到佢以前嘅溫度計咧，原來係咁樣。呢度咧就係講翻以前係要用打電報咧嚟通消息嘅，亦都可以聽翻以前嘅家書啦，佢哋係講啲乜嘢嘢。咁呢個戶外裏邊咧就有7座嘅唔同嘅展館，而呢一個館咧係冇開到嘅。而見到呢一座嘅展館咧，佢嘅設計好特別啦，用橙色配上黑色底嘅樓梯，而且仲係不規則嘅。我覺得咧呢度好靚，呢度叫做風起零丁洋，擺放咗好多以前嘅瓷器啦。咁而呢度咧就擺咗一啲鐘啦，或者以前嘅嗰啲牌匾，做咗一啲銅像咧，就講翻佢哋以前嘅生活係點樣樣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用木雕成一個嘅咁大嘅框架啦。咁佢裏邊有鳳凰啊、喜鵲啊，有好多寓意嘅。魚鱸水成圍，咁佢呢個田鱸啦，咁以前咧就係種田啦，同埋咧捕魚嘅地方。呢度咧就係中山市博物館。上邊咧呢一層咧就介紹一啲嘅黃超芬嘅導演嗰啲攞獎啊歷史嘅。咁呢度有條樓梯咧好型，好靚。咁我哋再搭 lift 行到出邊嘅另外一個建築物，而左手邊呢個咧就係一間收音機博物館。咁呢座建築物咧係翻新過啦，而佢門口咧就種咗一棵咧好古舊嘅榕樹，好靚。
而呢個收音機博物館咧，擺放咗唔同年代嘅收音機啦，由細到大都有嘅。咁咧有啲咧真係見都未見過，原來以前咧一部收音機咧係好貴嘅，亦都咧成大座。呢度咧就幾值得去睇嘅。咁呢度就會見到一個播音室啦。呢度3層咧都係擺放咗唔同嘅收音機。咁啊，講翻佢哋以前嘅生活啦，聽到個收音機咧已經好開心啦，因為以前咧係冇電視睇嘅，而最大咧就係呢一座嘅收音機啦。咁啊，以前要去係一啲好有錢嘅人咧，先可以擺放呢啲收音機喺屋企。咁喺呢啲相裏邊，你睇下搵唔搵到一啲你曾經見過嘅古老收音機？好多時咧，一啲懷舊片咧都係睇到呢啲嘅收音機。咁我哋咧好快咧就行完呢一個嘅博物館啦，大約都係用咗個零2個鐘咁樣樣啦。咁好唔好睇啊？見仁見智啦，不過都值得行下嘅。呢度裏邊嘅環境又大啦，又清幽，咁有啲凳俾你坐下，都幾舒服。而呢一個館咧，佢係而家翻新緊嘅，咁咪未開放。咁我係伸隻手咧入去個鐵閘裏邊咧，就影呢一個嘅建築物。可能過多半年至1年咧，呢度維修好咧就可以開放噶啦。行完呢個博物館之後咧，我哋沿翻嚟嗰條路咧，行翻1.3公里，大約20分鐘，行翻去大墩榮記食豬骨粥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行完咗嗰啲博物館之後咧，咁就嚟到呢間咧，而家呢度係天后廟喎，呢個係大墩村。咁咧我就揾一間咧叫做大墩榮記，咁就食豬骨粥嘅。咁呢度咧係啲中山人識嚟啦，同埋咧係非常之多人嘅。而家係大約係5點2個字咧，已經開始咧鋪晒啲凳啊，咁樣擺晒出嚟啊，擺埋呢邊添。所以咧我哋早啲咧所以應該咧就唔使排隊啦。2個。好啦，呢間咧天后廟啦，隔離咧就係呢間嘅大墩榮記食店，咁啊食粥啦。咁啊原來咧呢一度咧就有一間舊屋咧，跟住咧而家新裝修咗之後咧，咁就又係榮記嘅其中一啲鋪頭嚟嘅。咁啊有冷氣啦，咁佢話一輪啊開始咗。咁啊我哋咧而家喺個榕樹下邊，咁呢度你見到有個廟啦，跟住我哋而家行去嗰度睇下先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唔同嘅海鮮嘅，有啲魚啊咁樣樣啦。咁呢度應該係廚房啦。咁咧喺呢個榕樹下邊，咁我哋而家5點幾啊，所以咧就唔使要等位住。好啦，我哋叫嘅餸就嚟咗啦。呢個咧就係椒鹽魷魚酥咁一碟啦，呢個係49嘅。另外咧就叫咗個魚皮，咁啊手畫魚皮嚟嘅，咁就係呢個係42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小份嘅豬骨粥，咁啊見到有啲發菜啦，跟住咧有豬骨啊另上嘅。咁我仲有一個咧就係焗魚腸，咁啊睇下啲粥啦，都靚嘅喎啲粥。咁就見到有啲腐竹啦，一絲絲嘅。咁同埋有啲發菜，仲有啲粒粒咧，好似蝦米。好啦，咁啊係咁多啦。而家咧已經喺啲台咧開始陸陸續續咁啊坐滿人。咁啊而家咧我哋只不過喺一個咧咁樣嘅帳篷下邊嘅啫。呢個咧就係缽仔魚腸焗蛋啦，43蚊。呢個咧就真係手工菜啦，唔係咁多地方有。咁睇下啦，睇下多唔多魚腸先。魚腸焗蛋啊，呢個係。啊，見到啦，都 OK 喎，咧新鮮熱辣。咁啊啲魚皮咧，啱啱試過非常爽口彈牙，咁係新鮮嘅。咁我哋2個人食，當然係食唔晒啦，仲要打包。如果多啲人嚟叫咧，就非常之好啦。咁茶錢咧就2蚊一位啦，咁我呢一餐咧就總共164蚊。咁其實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菜式，非常之抵食。咁呢間鋪頭咧係越夜越多人嘅，我走嘅時候已經坐滿晒人。呢度咧就有高爾夫球車接送啦，咁就由兩邊嘅路口咧接到去大墩榮記豬骨粥呢間鋪裏邊嘅。
咁我哋而家咧就坐咗去架車上面啦，咁就係翻出去市中心，就係坐呢啲高爾夫球車去上面咧，寫明係免費接送。呢啲高爾夫球車咧就會送到你去摩天輪嗰邊啦，隔籬仲要有個巴士站。咁呢個地方咧對面有一個商場咧，就叫做恒遠海立方環遊城，係一個咧海上世界咁樣嘅遊樂場啦。咁佢上面咧就有一個大摩天輪噶啦。而最吸引咧，下邊咧就係有一個大魚缸，裏邊養咗一啲好大條嘅魚啦。咁啊，值得過去望下、影下相嘅。佢裏邊咧就有呢啲咁大條嘅鱘龍魚啊，一條都幾十斤。咁佢呢個樂園咧，其實好細，係俾啲小朋友去玩嘅啫。咁沿住呢個摩天輪咧，側邊咧你見路就行啦，咁就可以去到旗杆邊。沿住條路行咧，你就會見到咁幻彩嘅環境啦。跟住咧呢一度已經係去到興中廣場，咁佢亦都係喺旗杆邊嘅一個大型商場。夜晚打咗燈之後咧，就好有上海 feel 嘅。咁啱咧，呢度有賣嗰啲新車啦，亦都見到一班小朋友咧喺度表演。咁佢哋咧就係學唱歌嘅。呢度咧啲小朋友咧其實喺度學緊嘅，有一個台啦，咁就上去唱緊歌啦。咁就呢度咧就有人咧教嘅。咁你亦都咧就着到靚靚咁樣樣啦。呢度咧幫手化妝啦，同埋 set 頭嘅。咁呢度咧係其實係，我覺得係似上堂多啲咯。咧好多小朋友喺度咧就扮晒靚靚咁樣樣咧，幾閃。咁我問過在場嘅老師咧，原來佢哋係跟佢哋學唱歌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做一個表演，訓練佢嘅膽量。每個小歌手咧睇台上表演咧都唔怯場喎。睇完呢個免費表演之後咧，咁就行去對面嘅橋啦，咁就去影燈飾嘅。咁呢一條咧就係旗杆啦。當你行咗過對面馬路咧，你就影翻摩天輪呢邊咧，佢個夜景咧就非常之靚嘅。你睇下，係咪好靚咧？行到嚟呢度咧，我哋都今日嘅行程咧已經到尾聲啦。咁希望你中意我今日編排嘅行程啦，又食又玩。咁記住支持我啦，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啦，拜拜。